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oughton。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浪情居嘅3房單位，咁佢售面積係756尺。我哋今晚上去邊？由大門位置入嚟就係佢嘅客飯廳區，轉成客廳，增加空間感。去望下出面嘅景觀，落園景，相當寧靜。飯廳區有對流窗，廚房全新裝修過，全屋明火煮食啦。廚房亦都有窗。咁我哋轉過嚟後面睇下佢嘅寢區、睡房、睡房外嘅景觀。咁而家都好靜嘅，其實成個環境。咁我哋睇埋呢個下廁，都有窗，企缸設計。睇下中間呢間房。咁呢間房其實擺張 queen size 嘅床咧，加一個到頂嘅衣櫃咧，咁其實都仲有好多空間。最後嚟到主人房，主人房嘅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佢就預留咗個衣櫃位嘅。主人房內都有一個對流窗，咁佢呢邊嘅景觀其實都好開揚。主人房都有窗台，望返自己屋苑同埋隔離屋苑嘅來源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睇呢個單位嘅現樓咧，歡迎 WhatsApp 聯絡我，幫大家安排啊！唔該晒。